當年咧呢一度嘅樓價係一度接近3萬蚊嘅一個單價嘅，咁而今業主咧直接大放棄出售，直接打3折。Hello， 大家好，我係港在灣區 Hugo， 今日嚟到咗珠海金灣航空新城南拓區華發保利天和呢一度，介紹翻一套筍盤俾大家嘅。咁呢一個樓盤咧，最大嘅賣點咧就係靠住我哋高爾夫球場啦，以及我哋金湖濕地公園嘅。咁點解今日嚟到呢一度拍攝呢一個單位咧？因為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當年咧呢一度嘅樓價係一度接近3萬蚊嘅一個單價嘅，咁而今業主咧直接大放棄出售，直接打3折吓，1萬蚊嘅單價就可以攞低呢一個小區嘅3房2衛單位啦。咁喺我嘅印象當中咧，1萬蚊嘅單價你可能只能揀翻斗門某一啲區域嘅樓盤先可以俾你買得到嘅。咁而今咧喺我哋金灣航空新城呢一邊都可以買到咁靚嘅一個環境嘅單位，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選擇吓。咁再同大家講翻呢一個小區嘅地理位置以及嘅一個配套情況啦。咁喺呢一度出發咧，揸車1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金灣嘅華發商都啦，千億配套嗰邊嘅。咁20分鐘咧就可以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嘅一個人工島關口啦。咁而配套方面咧，呢一個小區樓下咧將會有啲簡單嘅食肆啦，以及便利店嘅。咁如果對於一啲揸車嘅一啲朋友仔咧，呢一個樓盤就最合適不二啦。咁如果冇揸車嘅話，喺呢一度咧，可能你去翻我哋華商都嘅核心片區嗰邊先會有配套啦。咁呢一點咧，亦都係呢一個樓盤嘅硬傷吓。但係所有嘅硬傷喺呢一個1萬蚊嘅單價情況底下咧，都唔係缺點啊，因為價錢咧真係十分之吸引。咁我哋而家再嚟睇翻整個小區嘅情況啦。咁而今交付咗4-5年嘅一個時間 ，Hugo 望咗一下咧，入住率咧大概係喺30%左右嘅一個入住嘅。因為呢一邊咧都係一啲候鳥式嘅人群啊，翻嚟呢一邊旅遊度假或者去打高爾夫啊，攞嚟自己住下咁樣比較多嘅，所以剛需嘅人群咧會比較少啲啊。咁再嚟睇翻我哋小區嘅自身環境以及配套咧啊，咁佢維護得還 OK 嘅。咁而小區呢一邊咧總戶數咧就係1721戶，佢嘅容積率咧係3.5%，綠化咧係35%嘅，而物業管理費咧係3蚊雞人仔1平方，由保利物業去管理翻噶。咁好啦，講咗咁多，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去睇下嗰個單位先。好啦，我哋而家上到嚟單位呢一度啦。今期節目分享嘅咧就係我前邊嘅呢一套單位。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飯廳位置啦，要我哋一個客廳位置。咁先同大家睇一睇佢個廚房位先。咁廚房位咧喺度入嚟咧就係一個唔係好規則嘅一個廚房啦。咁然之後咧都預留咗冰箱位置，其實空間感咧都夠用噶吓。咁睇得出啦，燃氣爐都未安裝噶，呢個業主咧都未住過、未使用過嘅。咁然之後廚房出翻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主人房係大套間嘅。咁有咗我哋主人房專屬嘅一個洗手間啦，乾濕分離馬桶全部做好晒，包括主人房呢一邊咧，連衣櫃都有埋俾你噶啦。咁然之後咧，放翻張床喺度就可以入住。然之後呢一個主人房咧，係可以通過露台出翻嚟我哋一個露台位呢一度，咁景觀咧視野非常之開揚嘅，可以睇到我哋金湖公園啦，我哋高爾夫嘅別墅群組啦，咁基本上係冇遮擋，因為佢係高過前邊嗰啲樓，咁然之後通過呢一邊露台咧，再翻嚟我哋嘅一個客廳位置，咁其實客廳開間咧大概係3米半到啦，咁然之後咧頭先入門嘅位置就喺度啦，咁入門咧就會有我哋鞋櫃啦，而有一啲收納櫃已經做好晒嘅，咁然之後側邊呢一邊咧就有一個房間，呢一個就係客房啦。咁其實客房咧都完全足夠你去使用翻嘅，咁可以放翻一張米八堂都完全冇問題。咁然之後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衛生間位啦，佢係真正做咗乾濕分離嘅吓，洗手盆做喺側邊嘅。咁然之後咧馬桶包括我哋嘅一個淋浴間全部都有晒噶啦。入嚟咧就係我哋第二個客房。
呢間客房相對嚟講會細少少，不過都夠用翻做書房啊，或者兒童房啊，或者啲客房都 OK 嘅。咁呢個客房咧都可以睇到我哋金湖公園嘅一個景觀。咁呢一套單位咧，其實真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啊！面積咧係103.5平方。咁而家業主要價咧係只需要108萬嘅總價咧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啦。單價咧先1萬蚊出頭啊！所以呢個價錢咧係非常之有性價比嘅。咁如果有興趣嘅粉絲朋友仔咧，記得 WhatsApp 我哋帶你過去現場睇一睇呢一套單位啦。咁今期嘅節目分享咧就到呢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